好啊，Hello 大家好，咁我係 Daily Chat 啦，咁今日係4月22號嘅凌晨1點鐘左右啦，咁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應該都係朝頭早嘅時間㗎啦。咁我呢個頻道咧會主要講下啲港股啊、美股啊，又或者啲其他嘅東西嘅一啲圖表分析啊、技術分析之類啦。咁我可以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自己投資咗港股、美股咧，都大概6、7年左右啦。咁我主要都係靠呢一個技術分析同埋圖表分析咧去做一個買賣嘅決定嘅。咁我哋可以而家事不宜遲去講啦。咁大家如果想睇翻啲自己睇嘅 market 咧，可以睇翻個 timestamp 度揾翻自己想睇嘅嘢嘅。咁我哋而家講咗恒指先啦。咁恒指咧就喺復活節收市嘅時候咧，就去到21,395點啦。咁你可以見到咧，中間呢個大 gap 咧，就係講緊侵佢宣布咗收晒全世界嘅 tariff 徵稅嘅時候咧，就形成一個大跌嘅10%啦。咁而家咧就慢慢咁回復翻嚟㗎啦。咁回復緊嘅時候咧，咁我自己就個人認為咧，佢會唔會有機會去閂翻呢個 gap 先咧？咁我諗都會可能慢慢咁樣去升，慢慢應該慢慢咁升，可能有機會呢度上翻喺呢度試下 test 下，會唔會 test 翻呢個20,000，嘗試去挑戰翻呢個22,000點左右，再睇下會唔會有下一個跌勢嘅。咁我諗恆指暫時嚟講咧，去到呢個2026年之前咧，都唔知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嘗試挑戰下呢個長期嘅下行嘅軌道啦。所謂長期嘅下行嘅軌道咧，就可以睇翻由呢一個2018年同埋呢個2021年嘅頂位咧，去拉落嚟嘅呢一個咁樣嘅阻力啊。咁呢個阻力位，咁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嘗試喺2026年之前，我哋試下會再一次挑戰佢啦。咁我哋短期之內咧，暫時我唔見恒指會有大嘅突破啦，同埋大嘅跌勢嘅。咁最多都係可能跌翻落呢一個 channel 入邊，即係呢一個咁樣嘅平衡軌道入邊啦。我諗喺入邊都應該會繼續去要留意住佢嘅走勢嘅。咁可以講下啲恒指嘅大股啦。咁呢隻就係阿里巴巴啦。咁而家你見到由年頭開始咧，佢都有一個明顯嘅升勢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啲短啲嘅日線圖。咁相比起恒指咧，咁呢一隻相對疲弱少少嘅，因為咧佢係跌低過呢個中線嘅軌道啦。咁佢而家就喺呢個低位嗰度慢慢咁喺度徘徊緊啦。咁唔知會唔會佢可能有機會跌落去呢一個最低嘅位？即係呢一個大概96蚊左右啦，再去嘗試去 test 翻挑戰翻呢啲咁嘅阻力位，就閂翻個 gap 啦。咁呢啲 gap 咧，通常喺股票嘅市場咧，或者即係 trading 嘅市場咧，都會去閂翻個 gap 嘅。咁大家可以留意住呢啲位啦，即係呢個121蚊同埋呢一個96蚊嘅呢個位。咁當然啦，呢個位都係不容忽視啦。咁但係佢就會跌穿咗呢個 channel。咁到時就再去睇下，去分析下究竟佢嘅呢個 channel 嘅嗰個 significant 嗰個位，因為其實 channel 呢啲咁樣嘅可能線啊，呢啲都隨時會變嘅。咁所以可以留意下到時會係點樣啦。咁其實呢個位都係一個幾大嘅 support 嚟嘅。你見其實由頭到尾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price action 去，例如呢個阻力位啦。咁跟住呢度阻力位，咁其實呢個位咧都係一個幾重要嘅一個支持位嚟嘅。咁所以可能都睇下，如果佢真係跌落嚟嘅，會唔會跌落去91蚊呢個位，可揾到支持啦。咁我哋到小米啦。咁小米就勁啦，由呢個2022年嘅10月呢啲位就係咁升到嘭嘭聲，跟住升到去高位大概60蚊左右啦。咁就而家開始有個跌幅啦。咁咧小米因為佢升得太勁啦，咁太勁都會有少少即係憂慮啦。佢跌嘅時候都會跌得好勁嘅。咁但係例如見到其實佢之前升到好勁，咁跌都會跌得好耐啦。咁今次會唔會係咁咧？咁暫時就未知道啦。咁我就覺得佢而家暫時嚟講咧，就喺上次嘅高位同埋呢一個上行嘅軌道嘅呢一個中線呢個位咧，就揾到一個短期嘅 support 啦。咁你話之後會唔會再跌咧？我自己咧就偏向佢有機會會再跌嘅。但係喺再跌之前咧，我就覺得佢呢度咧喺度形成緊一個休息嘅位置啦。即係佢
揾一個支持位，跟住彈咗上去之後揾一個休息嘅位置，可能會嘗試會再去挑戰呢一啲咁樣嘅阻力位，正例如可能係48蚊嘅呢啲嘅阻力位啦。咁呢一個阻力位咧，其實都align to 呢一個咁樣嘅回調嘅指標啦。咁其實0.5啊、48啊、47呢啲位咧，去到50蚊咧，我都覺得係有機會去得到去挑戰下，嘗試下會唔會去到，跟住先至再去下一輪嘅跌幅嘅。咁暫時呢一隻我都係偏向覺得佢係會跌多過升嘅。咁我哋再可以睇下騰訊啦。咁騰訊相對上喺咁多隻嚟講，我就覺得相對上會好少少啦。咁佢可能會跟恒指去嘗試挑戰去閂翻呢一個 gap 先啦。又或者如果真係再跌嘅話咧，咁我又有機會可能真係有機會去嘗試去挑戰呢一個366嘅呢一個 support 啦。咁呢一個支持位卡會唔會有機會去做到一個可以頂住去跌勢？咁暫時嚟講，我覺得佢應該會升咗上去呢度，先至再去有第二啲嘅行動嘅。咁可以再去研究一下，因為佢呢個中線咧都係其中一個 support line 啦。佢見到呢度都係可以揾到一啲咁樣嘅支持啊，或者阻力位，都所以係有佢嘅影響力嘅。咁我哋可以之後睇下呢個美股啦。咁講到美股，咁就講咗佢最大嘅納指先，講咗最大嘅呢一個標普500先啦。咁大家我諗主要都係睇標普500比較多噶啦。咁我自己咧就都有做呢個標普500嘅買賣啊，又或者長線投資，我自己都有做開啦。咁暫時標普咧，其實佢都係跟住由呢一個2020年嘅軌道，係 keep 住咁樣去做一個上升嘅趨勢啦。其實 even 可能之前嘅嗰個熊市嘅，其實跌多落嚟咧，亦都揾到 support，跟住繼續亦都揾到 support。咁而家咧都一樣喺度揾翻個 support 啦。咁其實比較憂慮呢個位咧，其實佢掂咗呢個 support 咁多次咧，咁呢個 support 嘅呢條咁樣嘅上行嘅軌道咧，係如果跌穿咗嘅話咧，係幾令人憂慮美國嘅股市嘅。但係好好彩咁樣，佢就仲揾到呢一個咁嘅支持位啦，就係呢個上次2022年嘅頂位嗰度揾到個支持位。咁睇下佢可唔可以嘗試挑戰呢個下行嘅軌道啦。咁如果下行嘅呢一條趨勢線咧，佢係可以突破嘅話咧，咁可以再嘗試挑戰下有冇一啲上升或者破頂嘅可能性嘅。暫時咧就未見到話好明顯嘅優勢啦，但係佢因為你可以見到呢個咁明顯嘅一條 green bar 啦，一條咁樣嘅綠色嘅棍棍咧，佢暫時咧都係俾佢嘅高位咧係阻住咗升唔到嘅。咁佢而家我諗都有機會去繼續挑戰個底位啦。如果喺呢度揾到個 double bottom 雙底嘅話咧，咁嘗試下會唔會可以有機會去做翻一個突破嘅。咁暫時短期之內咧都係做一個觀望嘅狀態啦，都未有一個好明顯嘅走勢嘅。咁我自己就當然唔希望佢跌穿呢一個位嘅呢個上行嘅平衡軌道啦。如果跌穿咗嘅話咧，咁可能都會有機會去挑戰翻呢個4000蚊啦，又或者係上一個熊市嘅底係呢個3500蚊左右嘅。咁暫時就未見到咁壞嘅，咁應該會期待見到個雙底揾到支持位咧，再嘗試挑戰啲黃色嘅呢一個下行線嘅。咁我哋想講下金啊，金其實今日我係想主力去講一講嘅一樣物件啦。咁我諗大家身邊都見到好多人啊，好多父母啊，好多人喺度買金啦。咁其實咧金咧，我自己就覺得而家會唔會係一個暫時嘅高位咧，同埋係咪應該要跌咧？咁我自己就係偏向覺得佢已經係去到一個幾即係應該要跌嘅位置嚟㗎啦。咁首先啦，其實可以見到我而家就用呢一個200星期嘅線去做一個指標。咁上一個可以睇翻呢一個之前嘅金嘅牛市，其實咧佢係由呢一個不停咧，佢都係一啲即係我而家呢個係一個高位同一個200
星期嘅線做一個對比啦。咁上一個牛市咧就係43%啦、44% 嘅差距啦，同埋最高位咧就42% 嘅差距嘅。咁今次嘅牛市咧就係33% 啦，同埋37% 嘅。咁你話係咪真係開始要跌咧？咁暫時就未真係知嘅。但係而家我最留意到嘅咧一樣嘢就係呢一個上行嘅軌道啦。咁呢個軌道咧就你見到呢個上一個牛市嘅高位啦，而家嘅呢一個點啦，跟住呢個低位啦，同埋呢一個低位咧都係 attach to 咗嘅。咁 attach to 咗其實係幾令人去擔憂，其實究竟金係咪已經到頂啦？咁你見金而家再有少少突破嘅，咁我自己個人認為就會唔會係一啲過分熾熱啊，同埋市場一過分不穩定咧，去造成嘅一個後果啦。咁大家可以再睇另外一個指標喎，先應該點埋先？應該唔係睇唔清楚。係啊，撳錯掣。好，sorry 啊。好，咁我哋而家要睇翻呢一個 FIB 嘅 retracement 啊。咁到由79年去到呢一個2000年嘅低位咧，如果我哋拉翻一個 FIB 嘅 retracement 嘅一個 extension 嘅 tools，即係呢一個工具去睇咧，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再研究呢個咩工具咧，我可以之後再講翻俾大家知啦。咁呢個都係我經常會用嚟去睇買賣嘅一個工具嚟嘅。好，咁我首先講翻呢度先啦。咁呢度咧，首先大家記住係2.618188990，就係大概呢啲位咧，就係今上次嘅牛市嘅高位啊，就係呢個11年嘅時候嘅高位係2.618。咁今次咧，其實咧已經都一樣啦，由呢度高位拉翻去上一個牛市嘅低位。咁啱都咁巧，而家已經點咗呢個2.618333337，而家當然高過啦。咁呢啲隨時都會有機會去即係可能有啲 extend 啊，有啲市場過熱嘅氣氛，令到佢突破咗上去嘅。咁會唔會係咁樣咧？咁然而呢一個上行嘅軌道咧，亦都係喺呢個位同時進行。喺呢個機會率底下咧，我自己所有持嘅金咧，其實大部分咧我已經離咗場㗎啦。咁有嗰啲咧都係嗰啲實體金，咁實體金我就真係因為實體金買賣唔係好方便啦。咁其實嗰啲我就真係當係長期嘅投資，就冇去做任何嘅買賣嘅。咁我覺得金咧可以留意一下佢最近嘅走勢啦，之後嘅走勢咧會唔會係勁快咁樣去即係會有個阻力位去跌翻落嚟咧？咁所以我自己雖然而家個市場咧就覺得佢係向上啊，所有嘅戰爭啊、trade war 啊、關稅戰啊，都係指名道姓話金咧其實可以向上。咁我就覺得金喺短期之內咧就會揾到一個暫時性嘅高位啦。咁唔代表佢之後唔可以再升嘅，但係暫時咧呢一個咁明顯嘅阻力位咧，我覺得係值得令人去留意嘅。咁有機會會錯嘅，因為投資呢啲嘢或者睇圖表呢啲嘢都係講機會率啦。咁但係從技術分析嘅層面去睇咧，呢一個成為一個阻力位嘅機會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同呢個市場嘅嗰個氣氛有少少唔係好啱。唔係好啱咯，但係有陣時我自己就唔信呢個市場嗰啲氣氛啦，都係睇圖表為準。咁所以我自己暫時嚟講咧，就係賣咗自己一大部分嘅金嘅一啲即係啲倉位㗎啦。咁去到 Bitcoin 咧，咁 Bitcoin 我就覺得真係好神奇啦。我自己長期都有去玩 Bitcoin 啊，留意 Bitcoin 啦。咁其實 Bitcoin 我覺得係喺咁多個除咗金之外啦，喺咁多個其他嘅投資嘅產物裏邊咧，係做得相當唔錯嘅一個位嚟嘅。即係就算之前即係標普大跌啦，其他嘅全世界都大跌嘅時候咧，但係標普咧仍然都係處於一個非常之sorry 即係 Bitcoin 維持一個非常之穩陣嘅狀態啦。咁你見到啦，Bitcoin 首先佢可以
即係 keep 住咁好啦，橫行嘅狀態啦，喺大家全世界大跌嘅時候，跟住佢突破咗佢呢個下行嘅軌道啦，跟住喺呢度咧造成一個 bull flag。咁 bull flag 就係即係好簡單啲嚟講，就係佢上升完之後，佢要唞氣，唞完氣咧，儲完能量之後咧，而家就突破咗啦。咁突破咗之後咧，我哋可以睇翻之前啲高位啦。首先而家去到揾到第一個高位呢度啦，大概88000左右啦。咁如果真係運氣好嘅話咧，可以挑戰下95000嘅呢啲位嘅。咁呢啲位都有機會係 Bitcoin 上嚟嘅一啲阻力位啦。咁如果大市跌嘅話咧，唔知 Bitcoin 咧會唔會係真係可以做到大家所講嘅一個可以避險嘅工具咧？咁暫時就真係要睇下 Bitcoin 佢嘅走勢係咪佢個市場嘅對 Bitcoin 嘅接受度有幾高啦？呢個我諗係 Bitcoin 其中一個歷史性嘅時刻。咁其實值得留意就係美金最近都係走弱啦，會唔會講緊咩去美金化啊，之類嗰啲咁嘅話題，令到 Bitcoin 上升咧？我諗都有少少咁樣嘅可能性嘅，因為你見金啊同埋金啊成為避險嘅一個工具啦，咁會唔會 Bitcoin 都係一個避險嘅工具咧？咁呢個就值得令人哋去探討啊！我自己都覺得都幾特別，幾有呢一個即係係咯，即係都幾興奮呢個消息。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呢個咁樣嘅預測啊，或者一啲圖表上嘅一啲分享啦。咁如果大家真係鍾意呢啲咁樣類型嘅話咧，都可以訂閱我同埋 subscribe 我啦。sorry，訂閱我同埋 like 我啦，同埋 share 條片啦。因為我諗將來咧都會做多啲一啲咁樣嘅大型大市嘅一啲分析咧，講晒可能港股、美股啊、黃金啊、Bitcoin 啊，咁令大家可以睇下成個 big picture，按成個 market。每日啊，或者每日應該做唔到噶啦，每個禮拜啊，或者隔幾日啊，做一次咁樣嘅一啲咁樣嘅分析，咁去俾大家參考下咯。咁未必係一定係啱嘅，每人一定會有，即係做 trading 一定有機會係錯。但係我相信咧，咁多年嘅經驗嚟講咧，機會率咧係即係做每個決定咧，睇圖表咧係揾一個你自己做決定嘅機會率嘅成功率嘅。咁所以如果越多因素令到佢係符合呢一個機會率咧，咁我就會去做呢個決定。咁就係例如黃金咁樣啦，咁多個指標指向性話佢係要跌嘅，咁我會選擇相信個指標，而唔係去相信市場嘅新聞，因為我會相信機會率多啲。咁當然我都會做好自己嘅風險嘅管理啦。咁如果真係萬一錯咗嘅，我唔會死嘅。咁所以係啦，希望大家鍾意呢一類嘅片啦。咁今日係咁多啦，拜拜。